下肢嘅唔舒服，膝頭哥、腳腕 （lower back） 係成條線。For example， 腳腕有問題，影響你嘅膝頭哥。膝頭哥出咗事咧，都會影響個 hip 嘅。好多人 message 我哋，佢有膝頭哥痛。傳統嘅方式去睇翻個膝頭哥邊度出咗事啦，會有一紮嘅理由出嚟，半月板撕裂、ACL 撕裂有問題啦。但其實我哋要問嘅問題係點解你個半月板要撕裂？點解呢度承受唔到嘅壓力咧？邊度弱咧 ？For example， 如果個 hip 弱，我哋個膝頭哥要承受壓力係大少少嘅。我哋唔會去睇你嘅膝頭哥，我哋會睇翻係咪 hip 出咗事，或者你嘅腳腕，你嘅足弓唔夠強。呢個 posture scan 就會睇到啦。For example， 我哋會睇到佢係有高低腰，足弓係咪太 flat 或者個 arch 太高，都會影響個膝頭哥嘅。唔可以估係用翻韓國嚟嘅 posture scan 咧 check 咗個問題先。做咗 AS scan，我哋會用 functional testing check 翻你嘅身體功能咧邊度係弱咗，然後用翻針對性嘅 exercise 咧幫你解決呢個問題。